好，然後到我哋22條啊，如果唔記得就去翻中六啊第二堂，中六第二堂咧，你去睇翻啲 plan geometry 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就話啦，你而家要揾咧就係 A boy 除 dot C 啊，A boy 除 dot C 唔緊要。A boy 咧就應該生存係一個直角三角形，叫呢一個。dot C 就生存一個直角三角形，就係呢一個。因為我哋話出得22條唔會用 sine law cos law，所以一定要用直角三角形。用得直角三角形嘅話，你就要睇下呢兩條邊生存喺邊一個共同嘅直角三角形將佢駁通。咁所以一定係呢個同埋呢個。而呢兩個三角形嘅共通點就係 boy C，所以 boy C 就係駁通佢嘅橋梁。咁 boy C 如果駁通好橋梁咧，我哋就會識寫啦。boy C 其實就係我哋嘅 A boy cosine alpha 加 beta。而同時咧，tangent 我哋嘅 alpha 咧，亦都係我哋嘅 dot C 除 boy C，所以好明顯我哋會用 boy C 做踏腳，得唔得？去建立我哋嘅 sine cosine tangent。而呢個時候將佢 put 翻落去 tangent alpha 就等於 dot C， 將呢個 put 翻落去就會 A boy cosine alpha 加 beta。咁呢個時候咧 dot C 已經呼之欲出啦，得唔得？ dot C 已經呼之欲出啦。dot C 已經係冇錯啦，係呼之欲出啦。點解有啲叻機嘅？唔係，我而家唔係要 dot C，sorry 啊，我而家要 A boy 除 dot C。OK，A boy 除 dot C， 我調位啦。dot C 除 A boy 咧，就應該係 tangent 我哋嘅 alpha cosine 我哋嘅 alpha 加 beta， 等等將呢一嚿嘢咧乘過去，咁就係 DC 除 AB。咁所以 AB 除 DC 咧就1 over 咗佢啫。咁所以就應該係我哋嘅 C cat 咁就 C。